我終於都明白點解有人避雷開平碉樓啦。前日去開平探咗100座被時間遺忘嘅舊建築，喺堂口呢，食咗碗又貴又難食嘅雲吞。人哋講乜好？有啲水魚嘅感覺啊！咁於是呢，本期嘅靈魂拷問就嚟啦。點解啲人會避雷開平碉樓呢？咁呢碗貴價嘅雲吞又會引起咩連鎖效應呢？大家成日講嘅唔想商業化，又到底係乜嘢呢？嗰日2點幾騎行到堂口嘅時候呢，好多鋪都已經收咗檔啦。隨機入咗一間有雲吞賣嘅糖水店。咁呢間糖水鋪呢，就係明碼標價嘅，但係啲雲吞呢，係冇標價嘅。咁因為當時太餓啦，所以呢，我都冇問價。食完之後我就問幾多錢啦。阿姨停頓咗1秒就話20蚊，我都呆咗1秒喎，跟住咩都冇講啊，俾錢走人啦。咁根據翻我多次來往開平嘅經驗，鄉下大多數飯店嘅煲仔飯嘅價錢呢，喺20到25蚊之間，三埠或者新昌嘅煲仔飯呢嘅價錢喺18到22蚊之間。呢間店呢，佢又唔係老字號，所以我覺得佢係亂咁開價。又因為呢碗神似沙丸嘅雲吞呢，真係好難食，所以我嘅大腦呢，就觸發咗唔公平嘅預警啦。呢種唔公平感呢，比價錢貴更加刺痛我。跟住呢，腦海就彈出咗遊客避雷開平碉樓嘅原因啦。原來佢哋避嘅唔係碉樓本身，而係呢種唔公平感。當啲遊客食到呢碗又貴又難食嘅雲吞嘅時候呢，就會好本能咁樣豎起防禦。碉樓隔離嘅餐館住宿肯定都係一樣咁差啦。於是呢，呢碗雲吞就會變成避雷開平碉樓嘅誘因。碉樓係點已經唔重要啦，避雷就係啦。而我最唔爽嘅點就係呢，講本地話都可以被當成一次性顧客。可能你會話商業化嘅地方就係咁樣啦，原生態先唔會俾人當水魚。咁你睇翻呢啲原生態嘅碉樓，一啲商業化都冇，即係你送俾我都唔敢去住啊。咁其實我個人係好認同商業化嘅，明碼標價、規範服務、穩定嘅品質。商業化其實喺度保護緊遊客。咁點解大家都係怕商業化呢？突然間諗起我舊年去海口浮，呢個靚姐全程笑住叫我試食，試下啦，你唔買都冇所謂㗎。呢個靚姐尊重遊客嘅態度呢，等我明白到其實大家怕嘅唔係商業化，而係怕呢碗劣質商業化嘅雲吞。大家唔係怕使錢，而係希望使得物有所值。踩到某個村嘅時候呢，就發現咗一個見聞。呢啲凌亂嘅稻田呢，係屬於風災，種植戶呢，要企喺倒塌嘅稻田前邊影相，有人專門嚟登記補償。嗱，又係學到嘢嘅一日啊！同大家表演一個快速摺疊單車。我終於都明白，恨就算啦。